大家好，我係譚文輝師傅，今日同大家整一個頭抽煎焗雞。個雞咧，我哋就起咗雞肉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用呢個頭抽咧，佢呢個豉香味好濃郁嘅，煎個雞出嚟好夾嘅。咁我哋先煮呢個雞咧，少少鹽、糖咧落翻多啲得，撈均勻佢。撈勻之後咧，加上我哋魚風嘅頭抽。今日我哋煮呢個煎焗雞咧。最主要咧係要用到魚豐呢個亞光頭抽，少少生粉，加少少純正嘅花生油落去。如果我哋夏天煮呢個菜咧，都比較適合嘅，佢比較香口，提到大家嘅食慾出嚟。嗱，而家咧醃好晒咧，我哋就醃佢10零分鐘之後咧就可以煎㗎啦。落油，嗱而家落雞煎。因為今日咧我哋個雞咧就起晒啲骨嘅，就起成一個雞塊，咁樣食咧就啖啖肉啦。煎咗之後咧就拎咗出嚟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用翻嗰啲雞油咧爆呢個料頭，薑片、葱頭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慢慢火爆到個香就得噶啦，唔好猛火啊！太猛火咧，佢就得個窿嘅咋。爆香晒啲料頭之後咧，咁啊放翻我哋啲雞落去。嗱，用我呢個魚豐嘅頭抽，加上我哋嘅燒酒，少少嘅生粉水，咁啊落我哋嘅呢個汁落去封。嗱，最尾咧加少少胡椒粒落去。OK， 搞掂。嗱，喺屋企10分鐘就可以完成嘅家常菜，大家學識未啊？